呢一期咧係介紹珠海嘅北山飲食嘅全攻略啊！呢個細細嘅北山咧，居然衣食住行乜嘢都有，現點現拉，中國同埋日本融合嘅拉麵啊，再加埋呢個6蚊一大碟嘅腸粉，加埋呢個網紅影相咖啡店，可以留住男人嘅胃嘅清湯腩，同埋留住女人嘅胃嘅糖水甜品。因為呢期咧內容較多，你哋可以收藏咗先，然後去到北山自慢慢揀啦。我哋去咗珠海咧，第一站咧肯定住酒店嘅。北山居咧就喺北山入邊嘅。點解要揀呢度呢？因為有品味，唔使講其他嘢。就單單呢塊地氈啊，就已經100幾年歷史啦。上面咧係好多藝術品嘅。酒店咧就係後現代唯美情慾藝術勵志黑色輕喜劇風嘅。我都唔想吹得太誇張，佢連沖涼液咧都用張國榮生前好中意嘅沖涼液啊。這裡是北山阿文，5月份就沒了，因為到期了。是見證了整個村子唯一一個商業店最成功的。所以你來我拿過來了。有人話咧呢間店咧好好食，有人話佢退步咗，但係我呢碗麵咧就一定係絕對係最好食嘅，因為阿文親手拉麵俾我食啊。其實美食係兩個點嘅，一係夠新鮮，二係夠用心。呢個麵咧直頭就係滿分，但係咧其他人嘅湯咧就凍咗少少，我個湯咧就絕對係夠熱嘅。以為泰國 woman 食到幸福喎，係咪真係唔使俾錢㗎？然後介紹呢間清湯腩咧真係叫大鑊啦。咁咧佢嘅清湯腩咧真係好新鮮，真係好好食嘅，同埋價錢咧真係好鬼死平嘅。咁大碗嘅賓沙腩啊，先30-40蚊啊，唔好話香港啊，廣州都食唔到啦。再加埋佢個純米漿嘅河粉咧，一個撈粉一個湯粉就完美搭配啦。重點介紹咧呢間豬胗妹嘅雞煲咧就真係絕對就唔好食嘅，但係唔知點解咁多人排隊咧。如果你晚飯啊想揾間氣氛同埋環境都爆分嘅話咧，呢間大雅咧係絕對嘅推介嘅。佢嘅情緒價值氣氛咧係直接拉滿啊，絕對咧可以單獨為呢間大雅咧出翻一條片啊。嚟到我哋北山嘅日與夜啊，今晚全部係酒局，北山嘅夜晚先係最精彩啊！無論去 cocktail、白酒、洋酒、live house，全部一應俱全啊！所以你喺北山咧，你係唔會悶嘅。特別澳門，我唔食老闆，我唔使食老闆。俾你同我一樣咧，飲飽食醉咧，食完宵夜之後咧，仲要懟多個飯嘅話咧，呢度北山都係啱你啊！24小時都有飯食啊！第二日咧，我話咖啡續命，然後朋友介紹咧，呢間腸粉好好食嘅。你諗下，咁多腸粉加埋，先係40幾蚊，6蚊到8蚊都可以食到個雞蛋腸喎。飲完咖啡，食完早餐咧，我哋帶啲女仔嚟呢個，女仔見到都開胃，有第二個胃嘅店。強烈推介呢個肉鬆番茄啊！最好吃的肉鬆番茄。影完幅相之後咧，我哋準備第二日嘅美食合集啦。咁啊，下一期再見啦！俾面點個關注咧〜